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Alfred 啊，今集就會教大家開 server Minecraft PE 嘅 server。咁首先呢，我哋就要開呢個 Google Play 啦。咁我就要快啲啦，睇下先，就 server 之後呢個啦 LET Minecraft server 咁你就一定要 down 呢個嘅，咁 down 完就開啟啦。哦，好啊。之後咧，我哋咧就要咁我就做一個示範啦，攞個賬戶啦。咁呢個就係開過嘅。咁呢度啦就係你個 server 名啦 ，OP 嘅人名啦。咁 spawn position 咧，你就一定要夠 small 嘅。咁呢？教人數啦 ，player with player 咧，咁就你自己夠唔夠啫 ？Always stay， 即係你入頭永遠入頭定係永遠唔入頭，你自己夠。咁player with player 咧，即係玩生存嘅人可以打對方咯。係啦。好嗱，咁咧你搞掂晒呢度之後啦，咁你呢度應該會有個 IP 啦。咁如果咧你啲幣冇晒啦，即係冇晒咧，咁個 server 就會冇咗啦。咁咧你想開 server咧，但係你又唔想俾錢咧，你就要開個新嘅 email 啦，咁就有啦。咁你又開完 open in Minecraft 啦，之後遊戲啦，呢個就係我哋嘅，嗱就係咁啦。好啦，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下集見，拜拜。